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有新街阿 Cheese 啊。咁今日咧帶大家睇下3座中高層 F 室嘅兩房單位。咁呢個基本上咧都會係上月嘅入場嘅單位咯。咁依家帶大家嚟睇下先。咁呢個咧就係上月嘅355尺嘅客飯廳嘅位置咯。咁呢個單位咧向東北嘅，望住 YOHO 嗰個位置啦。咁相當開揚。咁因為咧佢同嗰度咧有段距離啦，咁所以咧都唔會有聲嘅。咁轉咗咧就係洗手間。咁所有喺上月嘅洗手間都係明廁㗎啦，因為佢門口嗰度咧仲有個工作平台添。咁翻出嚟啦，呢度就係開放式廚房啦。咁啊，雪櫃啦、洗衣機啦、電磁爐啦，呢啲基本上嘅設備都應有盡有嘅。咁業主咧喺呢度咧就設計咗個地台床啦。咁基本上咧，如果你想瞓嘅話咧，你可以墊高少少咁擺上去嗰個床位，咁令到就算瞓到1.8米嘅我都得㗎啦。咁佢就改裝咗做個趟門啦，咁就出入都比較方便嘅。咁嚟到呢度啦，咁就會係主人房啦。咁佢咧都係做地台嘅 design 嘅，咁就擺到個 queen size 嘅床咯。咁亦都擺呢度有個衣櫃，咁呢度仲有個隱藏式嘅窗啦。咁其實通風非常之方便嘅。如果咧對以上單位有興趣嘅話，歡迎隨時揾我嚟入睇嘅喎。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